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埔人龍灣分行嘅 Crystal 啊，今日同大家嚟到白石角嘅日龍灣睇一個咧望海嘅單位，佢實用面積咧就有1229尺，4房雙套嘅一個租盤，而且仲連車位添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。好，一入門口，我哋睇咗個廚房先，都係相當之闊落。係啦，咁另外仲有個工人姐姐嘅陶瓷，同埋佢自己專屬嘅小露台嘅。好，望翻出嚟，我哋睇咗個露台景觀先。啱好，除咗望到個海之外呢，仲望到個內園嘅池景啊，景色係相當之優美啊。不過出邊呢，今日就有啲嘈，因為附近單位都裝修緊。好啦，客飯廳都相當之分明啦。咁然後我哋而家就去入睡房。咁我哋睇第一間房先。其實呢間屋都保持得非常之企理嘅，佢一直放租呢，但係都相當之整潔整齊，保養得好好嘅。呢個係嗰個下次浴缸設計。跟住我哋睇第二間房，呢個主要係一個書房連衣帽間咁樣咯。跟住我哋睇呢個係少主人嘅套房。首先呢個係個浴室啦，床啦、書台啦、衣櫃啦，都完全冇問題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主人套房啦，好靚嘅景觀。好，呢度都有個到頂嘅衣櫃嘅浴室。再望下個客廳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都有興趣嘅話，就盡快聯絡我 Crystal 睇樓啦。